好啦，歡迎咧又嚟到我哋嘅頻道啦。今日咧我哋咧係會試食呢個華沙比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先啊，其實係好多華沙比啦。嗱，佢咧一聽完之後咧，佢已經想飲水啦，所以我哋已經預備咗啲水啦。其實好少嘅啫。好啦，食啲嘅啫，就係呢度揩咗少少啦。OK，其實我頭先已經試食過㗎。係啊，佢講辣㗎。係啊，佢要趕住，佢趕住屙屎啊，咁所以咧，黐線㗎！唔係你頭先係咁講噶嘛？好啦，而家冇掂住，講嘢啦，咪咯。好啦，而家咧咁多，我點笑死佢？好啦，嗱，一扎開，打過嚟，要唔要心理準備？ 3, 2, 1。唔係，要食多啲啊！喂，OK，由於咧佢已經走咗啦，咁所以咧唔該你翻嚟啊，唔該。啊，睇下，其實咧佢哋係試食得好少華沙比嘅啫，喂，佢哋舐咗一啖仔，你試食咯，好辣㗎！真係好難咩？我鏡頭嗰陣時啊，我啲人試埋佢啦。試埋佢啊！試埋佢。喂，好似阿媽餵 B B 食飯咁。冇啦，冇啦。由於咧，我哋嘅演員 YouTuber 咧，佢頂受唔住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下段片好啦，所以我哋下一段片一定會更加精彩，我會餵晒佢所有嘅華沙比。冇揾我咯，冇揾我咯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哋中意呢段片嘅話，你就可以，佢想試食多次，食晒佢啊！舐啊！舐，好核突。你冇勇氣試㗎啦。好啦，如果邊個咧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可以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啦。好啦，多謝。